尖，咩事啊？我啊諗住趕住翻嚟主持節目啊嘛，咁點知唔小心將條車匙跌咗落坑渠咯，而家撩極都撩唔到啊！哦，咁不如我幫你啊！好啊，唔該，我咁轉頭見啊！啊，你話幫手？因為呢個時候我就要送上阿笨與阿尖嘅片段，阿笨亦都好唔小心將乾衣店嘅單據跌咗落河，睇下佢用咩方法撩佢上嚟，完成幫主人去乾衣店拎衫嘅考驗之後呢，再嚟幫你啦。好，冇啦，拜拜。喂，乾衣店之旅。今日天氣咁好，最適宜行街啦，所以啊，公澤先生又拜託阿笨同阿尖咧幫佢做啲嘢喎。阿笨噶，阿尖噶，今日你哋要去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。我前幾日咧攞件白白恤衫咧去呢度乾洗噶，麻煩你去翻呢間乾洗店幫我攞。啊，冇問題。今次呢一條路咧，首先就係由屋企出發啦，然後要行一條長樓梯，再向右行，經過一條購物街先去到乾洗店嘅。臨出發之前呢，公澤先生將一張乾衣店嘅收據同埋錢交俾阿笨，而阿笨呢好似好有把握完成任務喎。一切準備就緒之後就出發啦！去㗎！一開始佢哋要行一條好長好長嘅樓梯先。樓梯好似真係幾長咁喎，阿笨好似落樓梯落極都落唔完咁啊！哎呀，快啲啦！平時又唔見你行得咁快喎，真係。順利落完樓梯，佢哋馬上嚟到步行者天國啦，即係話佢哋已經嚟到購物街啦。而乾洗店嘅位置呢，就係街尾嘅左手邊啦。不過呢條購物街有咁多嘢食，咁多嘢玩，阿笨佢哋會唔會掛住玩唔記得攞衫㗎？係呢頭講完，呢頭阿笨已經俾一間生果店嘅香蕉吸引啦。哇！隻香蕉好似殺得好靚，好似好香咁喎。嘴啖先啦。仲以為阿笨會掛住食香蕉添，原來佢淨係想同隻香蕉嚟個 goodbye kiss 咋。今次阿笨真係乖仔啦。條購物街經已行到一半啦，仲差少少就到乾衣店，一切好順利啊！唔好咁放心住啊，你睇下。有隻狗經過啊！一隻狗啫嘛，但係驚小怪。唔係噶，問題係呢一隻狗令阿尖諗翻起佢一隻好耐都冇見嘅老友，東村哥德尼亞贊古斯基新之助52世啊，簡稱阿細啦吓。阿細，我阿尖啊，阿細啊，喂！不過今次真係阿尖叫狗，越叫越走啊！阿細好似冇理佢，繼續行，阿尖唯有繼續追啦。阿細！等埋就冇氣啦。阿笨不嬲都唔係好跑得噶啦，今次跑步都應該到咗體能嘅極限噶啦，所以最後唯有放咗條狗繩等阿尖慢慢追啦。跑咁快去邊度？哥斯達黎亞之夫是阿細，我終於揾到你，你認唔認得我？我都唔識得你。你諗真啲啦，我係阿尖啊，我認得你陳九錘啊，不過我唔識得你。我認得你個樣，不過唔識得你。喂 ，sorry 認錯狗啊，係咁啊。阿尖係咁死纏爛打纏住阿細，阿細都話唔識佢啦，而阿笨啊索性企喺一角，唔知發生咩事，顯得非常無奈啊。我係識你㗎，我唔識得你啊。唔係我真係識你㗎，唔識得你啊。咁啊，喂，我哋不如再做個朋友啊。識你啊，走啦。阿笨見到失控嘅阿尖，終於忍無可忍啦。
阿占啊，你冷靜啲啦，阿占。關你咩事啊？我真係識佢噶。唔係啊，你跟我翻去啦。唔關你事，呢啲我哋自己家事。喂！我已分開你哋，喂，我唔客氣啦。你係邊位啊？我唔識你喎，反而。我係阿笨啊！行開啊我等我幫你教訓佢啦。行開好啦，我哋走啦，我唔理你啦。哎呀，阿笨打交打到中場休息嘅時候，唔覺意跌咗張收據添啊！好啦，我再打過你啊！打你！打我做咩啫？你嘈！阿笨佢哋都打得好耐啊，而收據繼續俾佢哋遺忘咗響街邊好耐啊，最後仲吹走埋添啊！唉，狗主人最後都抵受唔住阿笨嘅纏繞，終於帶埋隻狗走咗啦。阿細，我愛你啊！算啦，唔中意你啊，走啦，我哋行啦。哇，留意下張收據喺街度啊，冇人理佢啊。阿細，我愛你。唔知阿笨會唔會就咁將張收據同自己擦身而過呢？咁熟口面嘅。哎呀，好彩阿笨終於發現自己咧跌咗張收據，快啲執翻佢先啊！我嘅嘛，執翻佢先。哎呀，真係天意弄人啊！阿笨諗住執翻張收據嘅時候，竟然俾風吹咗落佢啊！今次問阿笨點算啊？係啦，唔好理啦。最多都係你啊！睇嚟阿笨想追翻張收據喎，不過阿笨平時跑得咁慢，追唔追到㗎？唔使驚，張收據啊，而家棘咗響石頭上面等埋佢啊。不過問題，阿笨點樣可以撩翻張收據出嚟啫？掂好啦！阿笨見張收據就嚟俾水浸爛，情況刻不容緩啊！最後決定親自出馬。不過一個唔小心咧，佢自己都會跌落坑渠噶，小心啊！好嘢，成功啦，執到啦！呢一次阿笨爬坑渠執收據嘅表演，可謂將自己爬樹嘅本領發揮咗出嚟，而且仲冒住危險幫主人執翻張收據，實在係勇氣可嘉嘅。一波多折之後啊，佢哋終於嚟到乾衣店幫主人攞翻件靚靚白恤衫啦。係咪㗎？你真係好乖啊！阿笨見到自己終於任務完成，直情開心到彈起啊！我有啲嘢想問㗎，阿笨先生啊，你可唔可以等多陣啊？多謝你幫襯我哋乾衣店，呢度有張抽獎券咧，係送俾你㗎。抽獎券。喂，阿占啊，阿笨都撩到張單據上嚟啦，你仲未搞到啊？你去完片先嚟搵我，我嬲咗你啦已經。唔好咁啦，因為我講啲激勵嘅說話，激勵你啊！講咩？激
你知唔知啊？阿笨呢，雖然攞件衫翻嚟，但係任務仲未完成噶嘛。佢哋仲要面對咩考驗啊？係啊，嗱，記住留意廣告翻嚟之後，阿笨與阿尖睇下佢哋有啲咩事會遇到啦。呢個時候我幫你打氣啊！